耶！有補貼拎。Hello，我而家身處喺粉嶺站啊，但係今日咧唔係返大陸，今日咧係去粉嶺嘅一個地方，因為係我朋友揾到一間 cafe 啦，就話係幾得意咁樣，所以咧我都係未去過嘅，今日第一次去下，咁去到再介紹俾大家。Let's go！ 好多間麵包鋪啊，你一間可以過去睇下。咩 A1 Chatterley 都有晒，係每個站都有 A1。阿山崎，而家名都商場好靚啊，好光啊，全部招牌。係咯，好多人。呢條路我細個散步成日嚟嘅，呢度有個地盤。一間嗰個 cafe 就喺呢度後邊，呢座後邊係應該唔算遠啦，行10分鐘到，10分鐘內。咦？佢改咗路喎。係啊，之前有條斜路落去㗎。喺呢邊落樓梯落咯，跟住行呢條路啊。20年嚟。係啊，呢度咯，去政府合署啊。會好唔慣咯，佢無啦啦冇咗。斜咩方便啲嘅？係啊，我都係斜咩袋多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！粉嶺法院啊喺嗰度啊！哇，好似大陸咦，有其他人嚟打卡啊？唔知啊，所以我本身咪話12點，碧峰路1號。呢度工地啊，全部都唔同晒樣。好彩呢兩棵大樹仲喺度，好大棵。今朝咧，我第一次插呢一個咪嘛，即係我平時拍攝嗰個咪。然之後個相機話：你插咗其他咪，我幫唔到你拍啊。咁樣喎，即係佢話你外置咗一個咪，然之後我就不能錄影咁啦，佢類似咁樣。然之後我嚇死啦，唔係嘛？咁我點錄影啊？喺度，好彩！哇，幾驚佢冇啊！呢個鏡頭影出嚟啲畫面會唔會好假？個天好藍。可能自從嗰個 IG post 出咗之後，就好多人。我哋喺呢個外圍兜咗成個圈啊！原來係長華村嗰邊近啲，下次去返長華村。係啊，3級歷史建築。歡迎參觀。哦，咦，咁可以順便嚟參觀喎。頭先兜完成個外圍啊，而家去返呢個入邊啦。係，好，你行開先，影到你。到咗啦！我哋終於行到我哋嘅目的地啦，攞位先。好多人啊！成間餐廳都好full啊，仲越嚟越多人等位添啊，都唔知要等幾耐。
好富啊，真係。出邊好多人等位啊，好彩做一步拎飛咋。好好彩，我哋唔係等咗好耐就入到嚟啦。有咩食先？因為法院限定 menu， 清白冤枉，包青天我冇罪。呢個我冇罪，我冇罪嗰個卡冰埋晒。我冇罪買晒。太多人冇罪啊！太多人冇罪。我要一個辣啤熱嘅。有開心果咪有得條，或者有 cheese 咧有得間橙啊、檸檬啊、菠蘿，都係比較特別少少。咁我要Earl Grey chocolate。Which chocolate？ 好啊，要熱定凍嘅？凍。牛油果都切得幾靚，雜菜沙律。帶子炒蛋 bacon， 有啲花巴都幾靚，出邊好多人等緊。啲植物幾靚。去完都返咗屋企度，我嘅感想就係呢度都係麻麻地啦。個性價比都係麻麻地，雖然佢啲嘢食都算 match 翻到佢嘅價錢嘅，個質素都算 OK， 但係個環境就真係唔係太 OK 啦，因為佢台與台之間實在隔得太逼啦，同埋頭先應該都大家聽到啦，啲背景好嘈啊，好似一個街市咁樣，完全都冇一個 cafe 好 chill 嘅感覺。咁我個朋友又俾啲 foodie 氹咗。去咗一個原來係麻麻地嘅地方咯，不過都係一個經驗嚟嘅。以後就係唔好太上啲 foodie 咯。其實大家應該都知嘅，不過有時就係唔信邪，好想試下咁樣。好彩去過嚟粉嶺都唔係太遠，咁我喺粉嶺過去亦都唔係太遠，所以都 OK 嘅，試一試。如果有機會嘅話，可能平日去下，嗰個感覺會開心啲。就係咁啦，今日呢個香港行、粉嶺行 cafe嘅報告係過一段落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